冇記性就我冇。邊個算係記憶力強啲啊？佢好記仇，佢會淨講埋個日期出嚟。你6月10號咧遲咗2分鐘嚟接我，試下呢關 Snow White 先。哇，個森林咁靚嘅，睇下先。一隻松鼠拎住一個藍色嘅嗰間嗰個，一隻小矮人啊，一隻雀仔一個王子，得幾多個小矮人一個？你記唔記得㗎？真係叻仔，好似藍色。啱啦！咦，我覺得課小朋友可以 train 佢專注力喎，好似同佢咧一齊去環遊世界咁啊！你玩唔同嘅關卡，又睇到後面有唔同地方嘅特色啦，咁都係一樣幾得意嘅嘢嚟嘅。小課可以下載啦。